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舐個界，識舐就舐條界，唔識就舐成塊係嘛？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，我叫金爺。我係 Grace 啊。咁今日舐邊條界啊？今日咧，我哋舐嘅界又大界嚟嘅，呢個都係男女之間必須會經歷嘅一樣嘢，叫做出軌啊！必須要經歷啊，即係成龍大哥嗰啲係嘛？唔係，即係其實咧，如果你冇經歷過咧，就證明你冇拍過拖嘅，因為呢啲都係好刻骨銘心嘅，就好似如果你有一條女之後佢俾你戴綠帽，你記成世噶嘛。以前就話戴綠帽啊，出去滾啊，呢啲叫出軌啫。但係而家好似好容易就出軌噶啦。係噶，誘惑多啊嘛。即係半夜三更睇下 AV 都叫做出軌嘅。嗰個唔同，而家啲女人嗰個唔同，嗰個係精神出軌，嗰個唔係一般嘅出軌。而家我哋其實出軌就好似一個 band 咁，個 band 入邊有分好多個唔同嘅精神出軌啦，之後仲有嗰個咩肉體上出軌啦、眼神出軌啦、動作出軌啦，好 Q 多出軌，全部都可以按到出軌呢個 category 嘅。咁樣就睇下層次，睇下你講嘅係邊一隻啦。咁我覺得你頭先講嘅睇 AV 嗰啲出軌係最輕騎嘅，精神出軌輕騎講起啦。咁我最輕騎嘅通常都係啲 girlfriend 接受唔到，你又即係嘅另外一半去睇 AV，咁佢又講佢話你精神出軌，咁都係計出軌咁樣。其實呢個係計有少少老屈情況嘅，我覺得係咁啦。因為睇 AV 係正常嘅，個個男人都睇噶啦，正常嚟講。係啊，同女人一齊睇噶啦，今時今日啊。一係你就同女人一齊睇，咁你就唔會有精神出軌呢個咁樣嘅一個罪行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自己偷偷地睇俾人發現到咧，咁就瀨嘢啦。咁就叫做精神。即係如果我偷偷地睇齋睇而唔做出軌嘅行為，即係打飛機啦，俗語。係啊，算唔算出軌咧？即係你而家你齋睇唔打飛機，嗱呢個就係一個好嘅問題。咁其實真正嚟講，我覺得你即係對嗰啲女仔嚟講咧，佢係唔會理你係有冇打飛機嘅。咁你一睇，即係你睇第二條女啊，簡單啲嚟講，你睇第二條女，佢就當你係精神出軌噶啦。OK，咁有分好多種唔同嘅女仔嘅，咁有啲咧好緊要 sensitive 嗰啲咧，就可能到咁嘅樣嘅，即係你望人哋一眼，哇嗰條女好靚啊，望一眼，咁你就已經係出軌咗啦。OK，或者你睇 AV，佢就當你係出軌咗噶啦，佢唔理你有冇打飛機嘅，即係如果你俾佢捉到啦，你睇緊呢啲咁嘅嘢，或者你嘅電腦入邊，或者你嘅電話入邊有啲咁嘅色情嘢，或者甚至乎你喺 IG 嗰度 follow 啲大波妹啊。follow啲靚女啊，都可能會中呢啲出軌嘅罪行。呢啲有啲愛情潔癖啊，係咪？即係佢會覺得你睇 AV，你中意睇 AV，然後下次到你同佢有啲咩親密接觸啊，有啲咩搞嘢嘅時候咧，啊，佢會覺得你喺度你專緊呢一刻你諗緊嘅係啊，係咪預防呢啲咧？其實唔係預防呢啲嘅，咁樣好似好簡單啦。一對男女一齊拍拖，咁樣無端端你講翻起你嘅 ex，佢唔中意。咁其實係咪佢 sensitive 啊，或者係佢有問題啊？咁每個人有每個人嘅 preference 嘅，即係講每一個人佢哋嘅對愛嘅執着、對愛嘅表達方式可能唔一樣。可能佢哋嘅執着就係你唔可以提其他人，你唔可以及其他女，你淨係要專一對我。咁樣呢啲嘅嗰啲叫咩？控制欲望好強嘅人咯。專一就一定係專一噶啦。就係對我哋男人嚟講咧，只要肉體上唔做出嗰個動作、嗰個行為嘅話咧，都叫專一噶啦，但係如果你要控制埋嗰個心都唔准諗咧，你莫講話搞嘢嗰陣唔好諗其他女人，但係好黑暗嘅一個事實，係會諗嘅，係一定會諗嘅，男人係會諗嘅，係啊，甚至乎佢哋嘅話，即係去到結婚嗰一刻，結緊婚啊，都可能諗個腦裏邊可能都諗緊其他女人噶嘛，咁我偷偷諗，你鬼知咩？唔係你偷偷諗，我都係嗰句嗱，出軌係咁樣嘅。簡單啲嚟講咧，你偷偷做嘅每一樣嘢，你叫雞啦，你包二奶，你打飛機啊，或者你俾人哋做任何一樣嘢都好啦，只要你冇俾人哋捉到，都唔計出軌嘅。因為當然啦，因為當然啦，態度拉唔到嚟，點算辦法咧？係啦，咁出軌嘅 category 就係咁咯。所以我就講啦，頭先你講我偷偷地去諗，當你偷偷地，你係唔會俾人捉到噶嘛，除非你有證據，啱冇？咁我頭先我哋都係講翻嘛。咁如果喺個電話或者喺個電腦入邊發現到你睇緊鹹，你有鹹片，或者你有啲大啲女嘅相或者 video， 咁你係中捉咗嘛？或者你打緊飛機嘅時候，你個女朋友忽然間走入嚟，喂，呢條友做咩會背住我打飛機啊？咁亦都係計係出軌嘅行為咯。
咁如果你偷偷地病字做呢啲嘢，鬼知咩？好似你話齋，唔知就冇檔案，冇檔案就冇事啦。我偷偷上你，冇問題噶嘛？上你使乜偷偷啫？我上你鬼知咩？偷偷摸你又話啫，係嘛？咁佢哋會點樣去捉你嘅精神出軌咧？即係佢哋會唔會間中喺你張床度，或者喺飲大兩杯嗰陣問一問你老公啊，你有冇叫過雞啊？你有冇乜咁啊？有咁嘅可能嘅。你隨後一個其實係咁啊，可能你搞緊嘢嘅時候無端嗌錯名啊，或者係死啦呢啲就，或者係 send message send 爆飛嘅時候啊，可能 send 咗啲奇怪嘢，但你嘅 girlfriend 係唔知㗎，呢啲咪出軌咪瀨晒嘢咯。send message 嗰隻就唔係叫精神出軌啦，唔係而家講緊出軌嘛？我而家講緊精神出軌 OK，咁精神出軌係啲 AV 嗰個精神出軌係出埋精同埋出埋神㗎嘛？係咁啊，咁先叫做出。即係精神出軌，精神出軌咁，太輕劇啦！精神出軌，我覺得，因為個個都精神出軌噶啦。就算我有一個 girlfriend 都好，你唔排除我即係間唔中會諗下，但係啲女仔唔排除嘅，個個都會嘅。好似你話齋，咁我覺得唔係一個大嘅問題咯。女人就唔會咩？係咯，係啊，你可以確保你搞緊嘢嘅時候，你條女係諗緊你冇，或者係諗緊第二個人，你唔知噶嘛？即係咁講。咁我哋對於啲精神出軌呢一方面咧，其實都唔會覺得係一個大問題嚟嘅。咁如果係即係你哋呢班人睇緊呢個 video 嘅女士們咧，如果你真係覺得你接受唔到你嘅男朋友精神出軌，咁我覺得你不如你自己去 check 下好啲咯。因為應該係講每一個人都會有呢個咁嘅現象，唔代表佢犯錯嘅。即係唔代表幻想呢家嘢係咪？你可以幻想你係百萬富翁，你可以幻想你自己係一個whatever super character Superman X-Man 咩？但係問題幻想冇錯噶嘛，幻想係冇罪嘅。幻想有時仲會令到你生活更加舒適啊，解決咗少少你嘅煩惱啊，或者你嘅抑鬱啊，或者你嘅壓力啊。我覺得有啲幻想係好嘅，留翻少少個空間俾各自，係好過你鎖晒。即係鎖死晒全部嘢，反而呢一個會令到感情更加唔會幸福，我覺得。即係唔好去到咁潔癖啦。係啊，即係你有你睇偶像劇，你有你睇霸道總裁，佢有佢睇 AV， 唔係仲要睇埋於祖咧？祖於啊，祖於。哎呦，祖於入邊即係呢啲，即係為咗個男主角而睇嗰出戲，我就唔信你冇幻想啦。你冇幻想你睇做乜鬼？係咯，你韓式又根本成套劇就係俾你幻想而吸引你去睇嘅，即係咁講啊！我係好睇嘅，我自己都有睇。咁問題係真正，我覺得呢個女仔大部分啦，majority嘅女仔睇咗戲咧，即係睇呢個劇咧，都係為咗靚仔靚女 ，especially 係男主角啦，最靚仔啊，胡彥豪啊嘛。我想講嘅係呢件事係阻止唔到嘅，阻止唔到啊，絕對。即係佢都唔可能阻止你去睇啲偶像劇。係啦，甚至乎一齊陪你睇埋套劇。然後你睇緊啲男主角嘅時候，你又望一望隔離嗰位。你再望翻個劇，我又唔知你嗰刻嘅幻想係啲乜，但係如果嗰下你望一望我嘅表情，你都會令我諗到好多問題嘅喎。但唔通嗰下我嚟攞嚟揾交嗌咩？絕對唔可以啦。所以即係嗌交。其實今時今日啲 AV 咧，唔係淨係拍俾男人睇㗎。係啊，即係女人可以一齊睇、一齊參考，都會加強大家嘅互動嗰個親密度、情趣啊，情趣嗰個信任感等等嘢，其實係會加分嘅。好事嚟嘅，咁好似我自己本身都有試過同我以前條女就一齊睇 AV 嘅，咁真係會有少少增加情趣嘅嗰個功效嘅，係啦，就冇錯嘅，只不過而家嘅問題係講緊精神出軌啊嘛，咁即係講緊單方面係接受唔到一樣嘢，另外一方面走去做，咁樣先至有咁嘅樣嘅一個問題。即係如果你個 girlfriend 唔俾你睇第啲女，或者唔俾你睇 AV，你偷偷地去睇，之後俾捉到，咁就為之精神出軌。OK，咁另一種就 OK 唔睇 AV，即係冇呢種所謂嘅現實睇女，但係例如話佢喺樓上瞓緊覺，你喺樓下出精神，OK，然後佢啱落嚟見到你喺度搓汽水罐，喺度搓汽水罐個動作喎，喺你嘅背影睇到你嘅搓汽水罐嗰個動作喎，咁嗰下算唔算出軌啊？一定嬲㗎，尤其是如果係咁啱頭先去撩你。你唔制，轉頭你喺度搖汽水罐，係又算邊種出軌咧？如果我應該係咁講，如果屋企有開飯，你就唔需要出去食啦。
簡單啲嚟講就係，如果你滿足到個男人就唔需要自己要去汽水罐啦。即係咁講，你明嘛？滿足唔到嘅喎。唔係啊，即係好似你頭先你帶咗一句嘛，就係佢頭先有個男人有要求，等你俾佢唔到，等佢先至去要汽水罐啊嘛。又有可能係個女人要求，而個男人嗰刻俾唔到佢，因為男人你知唔係話嚟得即刻嚟，唔係話打開佢就可以隨時嚟，一嚟幾多次，唔係咁噶嘛。男人好多時候要一般男人係唔得嘅，你嗰刻唔得，佢可能男人 OK 呢一刻唔得，但係我想俾你，咁佢就落去下邊幻想一下，然後唔係而家你講緊幻想嗰個係男仔定女仔都可以。我先講男人啦 ，OK， 即係個女人想要，而個男人嗰一刻，即係女人即刻話要，而個男人嗰一刻俾唔到，咁個男人 OK 啦，而家你要我俾唔到咁我行開一陣，我幻想一下，係啊，我搖下汽水罐先。女人想要，突然之間想要嘅，係，而個男人係一下冇辦法可以即刻就揸架飛機就即刻可以起跑 ，OK， 咁個男人都有責任俾佢噶嘛，咁佢可能就行埋一邊，幻想一下，搖一搖汽水罐，然後個飛機個 engine start 着啦，先翻轉頭。然後到個男人行開嗰陣，即係佢冇講明我係即係佢會翻嚟嘅。但係佢冇講你等等我啊，我翻頭。佢可能冇講，咁佢嗰一刻俾唔到，佢行開一陣，然後佢咧行埋出就見到個下背後嘅動作吓，頭先我要你唔俾我，你原來你行埋一邊搖汽水罐。OK， 我明啦。咁樣咧，我覺得就即係呢啲係誤會咗咯，計即係誤會。但係你冇得解釋啊。係咁都未必冇得解釋嘅，除非係偶像劇嘅啫，或者係劇。偶像劇點會有搖汽水罐㗎？唔係，即係我講下嗰啲有理講不清，通常都係劇集入邊 TVB 先出㗎嘛。即係我哋如果 let's say 而家我搖緊汽水罐啦，然後咧俾我 girlfriend 誤會咗，咁佢嬲豬咯喎，咁我轉頭就同佢解釋啦，其實我搖汽水罐為咗你㗎嘛，即係我唔得㗎。你唔信都冇計噶，你唔信咁就嬲啦，做下第二個咁樣。先生頭先都好想要咯，咁樣最容易解決一個女人撞火就係咩啊？就係俾佢牽苦咯。又或者咁講，我唔將嗰件事個內容去得咁複雜，簡單啲。個女人想要，個男人俾唔到，然後轉頭一段時間啦，可能係1粒鐘啊，或者係15分鐘後 whatever。然後個女人發現個男人行埋一邊自己搞啊，係呢種算唔算出軌咧？係算邊一種出軌咧？其實真正嚟講咧，如果即係我唔想同你搞，可能真係瞞咗兩公婆，可能真係行咗7年。係啊，成咗，可能真係咁，真係成咗啊！我覺得可能成咗，各自去即係攞翻自己要嘅需要咧。其實都唔計係出軌嘅 ，especially 你而家你冇喺出邊搞女人啊嘛，咁你只不過係你自己實到自己嘅性慾。咁我覺得冇咩問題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冇咩問題。但係女性們係咪咁認為咧？咁樣就要睇下佢哋嘅自己本身嘅性格啦。而家個情況係，即係呢個話題你話嚴肅啲嚟講咧，係對好多男人嚟講，好多種行為其實都唔算出軌嘅。係啊。但係對女人嚟講，我哋嗰把尺比較長啲。嚟到 Me Too 嘅呢個年代咧，Me Too 年代好容易就出軌嘅喎。你對眼望下都出軌，諗下都唔準，嘅。呢種點拆啊？好多人嘅嗰個煩惱就係個女朋友無啦啦又嬲豬啊，嬲爆爆啊！原來又覺得我出緊軌咯。電話裏邊有其他女嘅電話號碼 ，check 多兩句，又出軌咯。即係我覺得你講點拆啊嘛？我覺得我自己本人覺得咧，就奉勸啲女性們咧，就最好就唔好即係睇開啲咯。咁個年代啦，而家咁先進啦。講真嘅，我哋一打開 IG，即係刷冇兩嘢係咪就睇到啲靚女啦，睇到啲性感女仔。有時你真係避免唔到嘅。係咯。但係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啦。第二個 point 你講睇鹹片或者係睇即係自己去 set 多咁。首先要 come back to 個問題係你哋嘅感情問題有冇問題先？即係如果你嘅感情冇問題，係唔需要做呢啲嘢嘅。好多時候，即係如果你感情冇問題，大家對大家有興趣，大家對大家有性慾，可能
會減少咗呢啲咁樣嘅自己實得嘅問題啦，呢個係第一啦。咁如果係真係你發覺到你嘅另外一半好多時候都唔想理你，唔想摸你啊，甚至乎根本都唔想搞你，咁呢個就係你感情出咗問題咯，已經開始有紅燈啦。咁差唔多到接近要完結噶啦。對我嚟講係咁樣，或者係嗰啲老夫老妻啊，好耐咗啊一齊啊。咁我覺得首先要 set 得你嘅感情問題先。instead of 你去嬲住呢樣嘢，你明冇？因為好多時候係咁嘅，男人係咁，男人係好低，即係比較低智商動物啊。好多時候我哋希望嗰啲女性咧係可以同我哋溫柔去同我哋講啊，或者去講我哋做錯啲乜。instead of 一嚟嘅時候就你做咩咁啊？你用鬧嘅方式咧，我覺得反而解決唔到嗰件事。instead of 你可以慢慢同佢講而家我哋感情係出現啲咩問題啊？點樣解決啊？耐心去解決呢個問題，咁我覺得會減少好多呢啲精神出軌嘅情況。你話老夫老妻去到就嚟完咧，咁就有啲有啲嚴重咗啦。我就會覺得，其實男女如果你喺埋一齊咧耐咗嘅話咧，佢一定唔會似好似熱戀期咁一日七噶啦。一定。你越耐就會慢慢變成7日1噶啦。7日1啱，即係個次數一定會越嚟越少，因為佢係變咗生活嘅一部分。佢唔再係咁激情嗰個時候，因為你哋呢個時候係開始一齊生活，你哋嘅生活裏邊包括咗好多嘅嘢，好多變咗感情多過愛情，而唔係淨係得翻嗰下激情。係咯，激情減退，火花都冇乜咯。係唔需要咁多激情嘅。你點會一個老夫老妻？你話行咗20年，行咗10年吧，點會仲咁激啊？咁啊係嘛？咁另外就係唔係啊？而家問題係要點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咁我哋而家講，而家我哋嘅問題係要點樣去 set 個女人嘅精神個出軌，對於出軌呢個行為嘅精神結構。係啊。即係我會講，如果你話要個男人完全唔打飛機咧，冇可能，真係冇乜可能。我會咁同你講啊，有時話可能，我哋有時會聽到一啲 case 就係佢發現個男朋友飛機，然後佢就好嬲啦，呢啲咁嘅嘢。點分手添嘛？點解有我喺度？我睇過 case 真係分手嘅。係咯，除咗嬲之外，佢哋會覺得點解我又係有我，你仲需要去打飛機去幻想第二個女人啊咩？但我會用先唔講情感，我講生理上嘅需求嘅呢個機制，人類嘅呢個體能，男人係會打飛機嘅。的而且確，即係就算有利同冇利都係會嘅喎。只不過有你喺度，佢係唔需要咁多飛機呢啲。嗱，咁樣講翻呢個打飛機，一定會打飛機嘅行為。男人打飛機有時其實真係齋為咗出火嘅啫，係好 natural 嘅一樣嘢。佢係即係一個男人，就算唔打飛機，每一日都會不自覺地會摸嗰個地方。不自覺嘅時係好自然嘅，不自覺摸嗰地方。先講早上，先講早上起身都扯旗啦。係啊，係咪？實啱一定摸㗎嘛，正常嘅嘢嚟㗎嘛。係啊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好自然嘅一個嘢嚟㗎，我覺得。即係同女人一齊，女人即係當然要照顧女人嘅情緒啊，男女之間拍拖，但係唔好連生理都綁架埋啦，情緒勒索夠啦，你生理上唔好再綁架埋啦。係啊，大佬諗下都唔得，摸睇開啲啦，睇開啲啦，自摸都唔準，自摸奶奶啊嘛。你了解下呢個醫學上嘅生理構造嘅話咧，唔好咁嚴重嘅潔癖先啦。係。真係發現唔覺意發現你男朋友喺度自搞咧，溫柔啲行埋去幫佢做埋下半場。係咪要咁啊？係啦，即係點樣我就你就自己發揮啦。你哋之間平時會點？係關心下，或者你伸個援手去幫助下。啱，企喺佢面前等佢個幻想轉移成你。你話除非你一行埋佢即刻對埋嘅話，你先至嚟嬲啊！咁 OK， 仲有冇下一個層次嘅出軌啊？開始係肉體噶啦，講緊肉體出軌，或者講手機嗰種啦。唔係手機係精神咗噶啦。溝女嗰啲啊，忽女嗰啲咧，忽女嗰啲，忽女都係一樣係計精神，嗰啲係叫曖昧咗咯。嗰個唔係出軌，但係一開始曖昧先，到你真正出咗嚟見到面。都仲未認真係肉體出軌嘛？肉體出軌係真正搞嘅嘢，先至係肉體出軌嘛？
嗱，搞咗嘢先出軌啊？係啊，未搞應該唔計啊，搞到一半咧，未搞完，咪都，但係應該就係個問題啊，咪打茄輪算唔算先？咪就係咧，齋摸得唔算唔算？信唔信咧？係啦，冇插入去就唔計。就係啦，總之冇出精神，係咪咁咧？出錢出力，不過我覺精神得肉體出軌，搞嘢咯，一定係搞嘢。對男人嘅尺度成啊，即係如果你講好似嗰啲未插入去或者係齋摸、齋 kiss，都係出軌，但係你始終你冇插入去係冇咁正式嘅，未必嗰啲係 50% 肉體出軌，到你真正 intercourse 咗先至係 100%。你未插旗啫嘛，咁其實你係 flirt 緊個動作。如果嗰條女你對佢冇任何性幻想嘅話，大家男人咁話啦，你點會 flirt 佢啊？咁啊係啦，一定有嘅。唔係，但係問題，我覺得肉體出軌因為肉體出軌，你咁樣 flirt 唔計肉體出軌。對女人嚟講，肉體啊嘛，大佬啊，即係肉體喐到肉體，即係你成個人即將要去做呢件事，你做唔成功，唔等於你冇做過㗎噃。咁都係啦，唔係即係其實係咁啊，其實你想去做呢件事，你做唔到啫嘛。come back to 我哋一開始講嘅，點解為之出軌？係被中足咗之後先出軌嘅。即係如果你一唔中足嘅話，嗰啲唔計出軌噶嘛。咁而家就話捉到啊嘛。如果你捉到，好簡單一句，如果啦，而家你知噶啦，中國啊嗰啲三姑六婆好中意，即係一個你嘅 friend 出軌，成班友仔走過去捉奸噶嘛。咁樣如果你唔係知嗰個老婆帶住成隊鄉親父你過嚟嘅時候，就算你未插入去，你同嗰條女一齊喺個床上邊傾緊心事，喺間房度啦。都已經舐咗嘢噶啦，都舐晒啦，係嘛？嗰啲都係已經係計咗肉體出軌噶啦。我覺得已經係即係佢當時嘅情況已經係。我哋先輕輕啲啦。咁你去到間房度，咁接落去發生咩事，大家都諗得到啦。係啊。咁你話 OK，我哋去酒吧飲下嘢。咁有時酒吧有啲 sales 又好，或者係嗰度啲拳手啊、女拳手啊，或者係啲總之係即係喺酒吧裏邊工作者吊花場嗰啲吊花嗰啲女啊，whatever 啦，或者係個侍應都同你傾多兩句，咁我男人去到飲多兩杯，好自然就會聊下咁噶嘛。咁如果你個女朋友捉到啦，所謂頭先你同嗰條女自浸咗咩？係算唔算？又算呢個出軌？我覺得你覺得唔係，而家個問題已經唔係你覺得算唔算？我哋男人嚟講，梗係唔算啦，而係個女人認為你咁樣係。唔係，我覺得係咁樣以男人角度嚟講，咁樣唔算。對我嚟講，始終都係嗰句個問題，一日冇搞嘢，一日都唔即係提出軌。頭先我講咗，佢可能我哋男人嘅尺度就係咁。唔係，佢可能 under 出軌嘅 category，但係佢唔係 under 肉體出軌嘅呢個 topic，呢個底度。佢可能係 under 出軌。頭先我哋都講咗嗰個問題，我哋男人個尺度咧，基本上你係要搞掂埋，先至算係出軌。係啊。就算我入咗半試過試 M，都係叫微奸嘅啫，同你微整一樣嘅啫，同你話整完，但係你係微整係一樣嘅啫，即係嗰個都唔算係出軌嘅，都男人個尺度可以去到咁嘅，但係女人就唔係啊嘛，你開始去 flirt 都算係噶嘛。你 send 個 message 都算係噶嘛，係。何況頭先我所講嘅嗰種情況，更加係你同條三唔識七嘅女，你去 flirt，你去溝，你去傾，係對佢哋嚟講都係啊嘛。個問題係要點拆啊？當你個女朋友如果佢係覺得咁樣係嘅時候，就鬧交啦或者過嚟嘈你啊。頭先同你咁親密做乜鬼啊？點拆？即係調翻轉，若果你見到你女朋友同第二條仔直接就唔咬耳仔。你會唔會第一件事出軌？會唔會啊？我唔會啦，係咯，唔會，我都唔會。唔係即係我哋本身，唔係其實都係睇下你有幾大男人同埋大女人嘅啫。因為對頭先所講嘅，我即係籠統啲嚟講，女人係會覺得你想出軌，係你都係出軌。唔係佢哋先話講，佢哋嘅 sex sense 好強噶嘛。係啊，佢哋話我一定 sense 到，我一定中噶嘛。咁如果佢認定咗你出軌，所以好多時候咪男人咯 ，especially 我自己都係咁。有時如果你日柒都講我出軌，咁我不如索性出軌咯，即係咁咯，係咪？冇做咁嘅嘢，你想話乜？我 of course 到最尾我都冇出軌啦，冇做呢樣嘢啦。但係問題係有時你真係好迫於無奈，佢好成啊，
你遇到一啲女人，佢哋太嗰啲叫做大女人啊，就好似大男人咁樣大女人咧，你做親啲乜嘢都出軌㗎喎，係嘛？你望多兩眼，傾多兩句，咁樣呢啲咧，咁樣我就會通常我都唔會同佢太耐嘅，即係我自己本身，因為首先你要知道我係 surrounded by 女仔嘅，我係pageant judge，之後我又係影 fashion，又係做 production 嘅。係咪？咁樣仲而家出咗一個新嘅 project 係 Vola Magazine 打廣告啊，OK 係影專門 bikini 嘅女仔嘅。咁我 surround 埋呢啲嘅。咁如果我一個 girlfriend 佢講話你望一望佢又唔得，咁我唔使做工啦，我唔使出嚟 social 啦，啱冇？所以揀對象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咯。對我嚟講咧，你一嚟嘅時候，你覺得一開始嘅時候去 of course 我唔會 show 你真面目啦，但係 within 3個月入邊，我覺得就真將我出嚟噶啦。即係一開始嘅時候一定係最好噶嘛，哎呀溫柔啊咩啊得啦，咩都得嘅。咁3個月入邊咧，你就真正睇到一個人嘅性格。所以我覺得 set 一個 probation 好啲，即係3個月入邊拍拖先咯，試下先咯。即係如果你發覺到呢個女仔係控制狂，女仔一樣噶吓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個男仔係一個好大男人，如果佢大男人到 make sense 嘅話。即係佢大男人得嚟，佢又保護到你，你又中意呢種性格，你又接受到，佢又係即係老公嘅 material，咁你就繼續同我一齊咯。一唔係嘅話，我覺得3個月斬纜，呢個係最好嘅解決方法。唔係嘅話，你嘥時間嘅，解釋多又冇用喎。有冇你解釋一大堆？我冇啊，其實我都冇同我有咩有用咩？冇用嘅喎。其實我反而覺得好奇啊，即係幾乎所有男女朋友拍拖，即係男女拍拖咧，你一定會面對到呢個問題嘅喎。係，無論男懷疑女或者女懷疑個男嘅，大部分都係女懷疑個男嘅。我係反而好奇嘅係呢，女士們啊，其實你哋成日去諗你男朋友有冇出軌咧，即係你哋拍拖嗰陣，一定要將個信任感拉到咁低。你哋一開始喺埋一齊嘅時候係點解㗎？係咯。然後你哋喺埋一齊之後，點解個信任感係越嚟越低，越嚟越低？然後你喺你成日懷疑佢出軌，懷疑佢有冇出軌嘅呢個動作去調查佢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咪覺得好過癮啊？我喺度懷疑，即係我幾好奇嘅女人，點解佢成日都想知佢條佬？佢哋本身過癮嘅時候，咪男人就係建立喺男人痛苦嘅身上，你明白嚇？係啊，即係佢一直懷疑你，咁其實佢自己，我覺得佢自己都應該會攰。你係咪享受緊？係男人仲攰，係咪享受緊嗰個懷疑嗰個過程咧？我哋企喺男人角度，當然係成日俾人懷疑咧，係好痛苦，係痛苦，好痛苦嘅，成段感情會好痛苦。會去到一個我直頭唔想解釋嘅程度，係啊，會去到嗰度，一定會嚇。即係如果我冇做過嘅話，女人嚟講，可能係唔知點解係一直中意 keep 住呢啲，可能係個女人冇咁有自信，有可能咁樣嘅 case 嘅。咁樣我都聽過好多呢啲咁樣嘅 case 啦。好似你話齋，首先個時間耐咗，之後個吸引力跌咗啊，啲火花冇咁多咗啊，又冇咁多激情啦。咁樣開始佢哋就開始懷疑。究竟係我問題定係佢嘅問題，或者係佢有時佢又覺得佢自己肥咗，個身形變咗，咁佢越嚟越冇自信。當你越嚟越冇自信嘅時候，你就會越嚟越懷疑更多呢啲咁嘅嘢。咁解決方法係咩咧？解決方法就係要增值咯。即係女人，即係喺每一個年紀都好啊，最緊要都要自我增值，自己貶值咗之後，或者係令到嗰個男人覺得我可以唔需要你啊。好多時候係咁嘅。如果女人我一直增值或者有自己嘅事業，好多男人係咪好似我哋呢啲就會覺得反而我會欣賞啲咁嘅人。instead of 佢一直貶值 ，OK 之後令到我覺得有去冇去都冇乜所謂。因為大部分 majority 呢個年代嘅女人都好自立噶啦 ，OK 無論有冇男人都好，即係唔好講嗰啲靠男人嗰啲女人啦。我而家講緊好多嗰啲女強人嘅人，都係有事業。OK，有樣貌，有身形 ，OK， 好似 combination 落一個 package 嘅，佢已經唔係嗰個年代嘅嗰啲女人要靠個男人，冇自己嘅事業，冇自己嘅咩，個男人反而覺得係一個負擔。而家我俾錢你，我仲要睇你嘅面色咩？即係咁嘅樣嘅 feel 啊，咁就變到個女人就會更加冇自信。但係而家如果你唔俾錢，你有自己嘅事業就唔同嘅咯，大家平起平坐，有個底氣啦，有個底氣咯，係咯，有籌碼講同佢講價啦。即係如果你哋嗰段感情係一早 set 明係一定就出軌噶啦，咁你有呢個底氣，話佢一出軌，你咪知道嗰下其實你得兩個動作可以做嘅啫，你得兩種決定嘅啫，留低定係走嘅啫嘛。係啊，其實都唔使咁傷神咁勞氣，成日去捉呢樣嘢捉嗰樣嘢。
你話你要防止男人出軌，你防止佢精神出軌咧，防止佢去 flirt 女咧，你用你呢種管家婆係一見到你就鬧，一見到你就發脾氣嘅呢種方式，我會咁講啦，企喺男人角度，我哋好唔欣賞。係，即使嗰個男人本身佢又真係有出軌啊，佢真係有出去溝女，出邊有幾條女咁上下，佢翻親嚟見到你每一次捉奸，每一次捉嘅都係質問，都係喺度鬧咧，其實佢都幾冇癮。佢會對你幾冇癮。係啊，覺得你冇乜創意，覺得你唔夠出邊啲女人新鮮，冇咁刺激。如果你真係覺得捉出軌嘅呢樣嘢咧，你用另外一種逆思考，你開始淡淡然，開始丟淡然，唔鬼理，你要滾就滾啦，你要俾佢知道你知道佢出軌。我覺得聰明嘅女人咧，都識得用聰明嘅方法去解決。點為之聰明嘅方法？即係而家咁嘅年代啊，因為我聽過啊，好多即係有啲女人係咁樣同我講過嘅，女仔，你只要即係你喺埋一齊啦，咁樣到咗一個地步，就係已經係愛情變成親情，咁樣各有各需去各自去玩。而家幾興，而家幾興㗎，而家咁嘅感覺。或者係嗰個男人喺到咗嗰個地步係去俾到你要嘅嘢。之後你又唔想同佢離婚，或者唔想同佢分手，好多聰明嘅女人都會隻眼開隻眼閉。隻眼開隻眼閉嘅意思嚟講，你明知佢出邊有女人噶啦，我都唔會特登去鬧啊，去乜嘢 ？OK， 因為佢始終會翻嚟。如果佢唔會翻嚟，咁就拜拜咯，冇辦法啦，就分手咯。但我講翻一個 case 啊，我係有一個 friend，男人啊，一個 friend，佢有好多個 friend 嘅，佢亦都有老婆嘅。OK， 咁佢就 share 咗一啲嘢俾我聽，我都幾 surprise 啊！佢講我老婆知道我出邊有女人嘅，但係佢唔會阻止我做呢樣嘢。首先，我仲係翻屋企嘅，我每次問嗰啲細路仔啊，我啲仔女啊，你嘅爸爸好嗎？之後個細路仔爸爸很好，之後佢老婆咧又豐衣足食嘅，即係 I mean 佢比較佢自己有錢啊，咁樣住喺嗰啲比較大間嘅屋企啊，又跑車又成啊，好舒服嘅。之後佢就問一句咯，你仲想要啲咩？我身為一個男人，應該50幾歲，我50幾歲嘅男人，我再多10年我就即係再多幾年我就唔玩得噶啦喎。咁我而家出去玩，你要阻止我啊？離婚咯。但係你唔知離婚嘅話，你得到啲乜嘢？我咁老，你都咁上下嘅啫。咁而家唔好講老啦，唔好講太老，個女人未必40幾，接近40幾歲未啊？咁我而家真係離婚嘅話，我唔同喎，我成大半生人喺度搏拼啊，係為咗賺錢嚟享受生活。咁到咗呢個年紀，我先至真正有錢，我真正去享受生活嘅時候，你嚟阻止我啊？咁而家我同你離開婚，我就變皇帝噶咯，你明我意思啊？我同你離開婚，話單身咯，咁係咪仲有更加多個女人可以分到我嘅身家，或者去溝到更加多個女？但係你得到啲乜？所以佢就講，由於咁嘅 case 之後咧，嘅老婆咧喺佢出去玩啊，或者出邊有 girlfriend 去唔出聲，好長一段時間。呢個聽落似係個男人食住佢啦，係食住佢。點解會食住佢咧？就係 come back 到頭先我講嘅，因為個女人冇事業，係啦，冇自己嘅一個底氣，你係依附喺個係啦。如果你未知佢一開始個女人係本身有事業，你就唔到咁嘅樣嘅咁慘嘅慘況，我覺得即係唔係慘況啊，即係咁嘅樣嘅情況。呢種 case 我聽過嘅並唔止好似咁嘅結婚咗嘅，好似有啲拍咗拖嘅都係咁嘅，都會嘅。拍緊拖佢都可以係，佢都會係個女人直頭唔做。而家好多女人成日發埋啲嗰啲把兜仲踩夢噶嘛。係啊，即係跟住個有錢嘅男人啊，咩喺個 BM 喺架寶馬後邊喊，好過喺個單車咩單車上邊喊，好過喺個 BM 裏邊，唔係喺 BM 裏邊喊，好過喺個單車上後邊喊，笑明我講埋得啦。咁你哋成日去想要，即係頭先你問你仲想要咩？其實女人係咩都想要噶嘛。係啊，即係有錢，唔係你佢有錢使嘛得咯。係你俾錢我又想要埋你啲時間。係，跟住你俾咗時間我又欠你唔夠情趣，我要好多嘢，即係好希望可以揾到一個100% 嘅好男人，無窮無盡，佢要乜嘢你都可以俾係咁滿足噶嘛。
而男人頭先你所講嗰啲，佢要去滾一個男人要去滾，其實佢都唔使咁多大條道理啦。一個男人好 Q 多理由㗎啦，要去滾，要去搞女，要去溝女，即係唔使咁多大條道理，而係個女人，你成日講個男人要面對呢啲問題點拆，不如係問翻你哋女人啦。其實你哋想點拆啊？你哋即係而家呢個年代係已經西化，已經 open 到去到一個咩階段咧？我甚至乎唔止聽過一個 case 咧，好多人拍拖會 set 埋啲咁嘅 rules，其實可以各有各搞嘅喎。即係你點可以相信？你真係就會對愛情呢樣嘢相信到可以？你哋兩個20幾歲開始拍拖，拍到60歲一樣咁專一，從來唔諗第二個。咪以前嘅年代可能無論係男係女啊，以前嘅年代可能無論係老公諗第二個，或者係老婆諗第二個啊，你會相信有咁樣而真係俾你有以前年代有都好唔悶咩？你中間冇唔會悶一下，想有時試下外邊啲嘢？係啊，有冇可能？想都冇想過，有冇可能啊？諗都冇諗過。咁而家已經係多咗好多咁嘅關係咧，佢哋係偶然可以出去試下，即係大家一係隻眼就係咪，甚至乎係有啲 open 到翻嚟交流嘅添。即係你去食有預賽，各有各食，然後翻嚟交流。交流啊，交流。然後佢哋會，當然佢哋會 set 一啲 rules，就係你唔好食嗰番尋味。同一個男人你唔好同一個男人。即係最緊要識翻嚟啊！始終你記得呢度先係你嘅家。出邊嗰啲係玩嘅，屋企啊先係真正嘅屋企。不如你去滾下啦，即係搵下生活。我真係有咁樣嘅 case 過。好多啊！成日即係經常聽到。真係有聽過講係老婆叫我老公，你滾下啦，你出去玩啦，即係。咁嘅樣嘅，而且但係而家講咩？成日都講緊男女公平啊嘛，咁就係你個男人可以出去滾，既然我俾得呢個 license 你可以出去滾，咁即係我女人可以。咁如果你男人你覺得你願意俾你女人出去滾嘅話，咁呢樣嘢係有得傾嘅喎。呢件事係有得傾嘅喎，可以好似好 contract 化，或者係好即係都甚至乎一種情趣嚟嘅喎。係啊，而係唔好單方面。個男人需要講，我有錢，你嘅生活上任何嘢全部都係我滿足你，我俾你嘅，所以我就可以去滾，即係唔好講到咁大男人主義。今時今日你用呢種大男人主義，你係好多面，你會面對好多面。我都講啦，你大男人主義係因為個女人冇自己嘅底氣，冇自己嘅事業，去要依靠個男人，先有咁嘅樣嘅 case 嘅啫。係咯，未做到啲係咪？就算係而家應該都唔會。而家好多都係供一份同一份，女人揾錢係唔會少得個男人。係啊，而家。即係做家庭主婦都揾到錢嘅年代嚟㗎啦，你做下自媒體或者做下啲直銷，做下啲乜嘢，你喺屋企都可以揾到嘅錢，甚至乎多過你喺出邊講做牛做馬個男人。係啊，已經唔係一個太難嘅事。咁而家講緊滾唔滾呢個係一個生活情趣嘅時候，係你哋可唔可以達到呢個共識？願可唔可以俾個男人出去滾，或者俾個女人出去滾？即係如果我淨係得我可以，我係男人我可以，個女人就一定唔得嘅。咁你咪有得嘈咯，咁因為你哋呢個唔公平啊嘛。你只要達到呢個你可以接受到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呢個關係都可以維持，係一個好關係，可以維持一世嘅。冇錯，咁樣講翻嚟，我哋出櫃呢個 topic 咧，咁樣我哋不如嚟翻個結論啦。咁樣我呢邊嘅結論就係，如果你要減少呢啲咁樣嘅出軌嘅案件咧，就首先就 make sure 你有自己嘅 self value。OK， 無論你係男又好，女又好，只要你做翻你嘅本分，有自己嘅一個底氣，有自己嘅一個事業，咁樣再加上即係雙方面，如果嘅建立喺一個信任嘅呢個 level 入邊咧，咁我覺得咧個出軌嘅情況會比較少啲啦。Because 我自己本身嘅 relationship 入邊咧 ，trust 呢一樣嘢咧係好重要。OK， 唔論你同邊個追又好，你中意點樣都得，我唔理嘅。總之冇 break the trust。OK， 咁 trust 呢樣嘢咧，首先如果你少少嘢你都講大話，咁你就開始 break 你嘅 trust 噶啦。OK， 所以我自己本身係咁嘅，我每一樣嘢我都公開嘅，即係我拍拖嘅時候，每一樣嘢都公開式 ，which is 係我個電話嘅密碼你可以有，我銀行戶口密碼你都可以有。即係好透明嘅，全部透明。我去邊度，我做乜嘢，我全部有報告嘅。Because 我要 build 一個 trust that 你可以放心同我一齊，我係唔會出軌嘅。OK， 即係如果有一日我想去溝女，我會同你講嘅，因為呢啲係透明化，即係我非常我嘅一個 strategy 啦，就減少咗好多呢啲出軌嘅呢啲咁樣嘅跡象。
即係如果你冇嘅話，你真係喺個猜疑啊。好多時候感情有問題，就係冇開個信任或者喺個猜疑上邊。咁樣你有時你猜下猜下，你又猜下猜下，我又猜下你，你又猜下我，咁樣就會演化成呢個出軌嘅呢個咁樣嘅嘢。OK，呢個係我結論。多你，我會幾認同你所講嘅，就係出軌呢個問題咧。咁其實喺嚟到而家呢個年代，已經你可以講佢係好大嘅層次，但係人係越嚟越西化，人係越嚟越現代化，越嚟越覺得對男人嚟講啊，係太容易啦。而家你上下網，淨係是但一個 app，你要想出軌太容易啦。係你話要防止太多通道，冇辦法啦。我會幾認同你所講嘅，就係唔好冇呃哦，唔好嘅呢個問題。冇呃。如果你本身係認為你係出軌嘅男人，或者係會出軌嘅女人，無論你係男同女，你認為自己係會出軌嘅咧，咁你一開始你要揾嘅對象就係一個可以接受、可以容許。啱啦，都係一開始嘅問題。你唔好去呃，即係男人，你唔好去呃一啲良家婦女。明明你知個女人係完全接受唔到呢件事，佢有精神潔癖，佢連你睇 AV 都唔得。呢啲好乖嘅女，你咁樣你就知你又係中意玩嘅人，你唔好去搞呢啲女。係咯，有自知之明啦，你就唔好同佢一齊之後，然後成日喺度呃，明明有成日講冇，但係又成日俾佢捉到啲蛛絲馬跡。係啊，咁你咪搞到嗰件事，你又覺得佢煩。係，因為你有做，你成日因為你有呃啊，係呃嘅呢個情況，先令到佢成日會懷疑，成日提心吊膽。如果你一開始就講到明你係會，而佢都接受嘅話，why not？OK 啦，係啊。然後同樣你亦都要公平啲，你都要接受你個兩性關係裏邊，佢都有同樣嘅資格。啱啦。佢未必個次數一定要同你一樣咁多，或者多過你哋，佢可以少啲，唔緊要。但係你要放呢個 license，大家係對等嘅。係啊。佢都可以有，佢用唔用係一回事。啱，但係佢都可以有，你要接受咗呢個關係。咁如果你嘅問題係想維持，將你哋嘅關係維持好啲，少啲拗撬，少啲懷疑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大家透明化，唔好呃，唔好騙對方。透明化好重要。所謂嘅出軌，其實就係呃住對方去做一啲對佢唔住嘅事。但係如果你冇呃，你就唔算對佢唔住啦。完全就是就係啦，係啦。今集就完噶啦喎。係啊，so 如果你哋各位觀眾咧就中意我哋嘅節目咧，就記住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點讚、留言、撳鐘仔啦。係啦，記住撳個鐘仔，因為我哋繼續落嚟都仲會有好多精彩嘅檔案。下一集咧，我哋就會講啲唔同嘅 topic啦。咁樣如果你真係中意嘅話咧，記住留意我哋啦。OK，好多謝。今集就完啦，拜拜。